今日詠春拳傳遍世界，學習嘅人數以百萬計。但係詠春原本係秘密拳法，嚴禁外傳，則鮮為人知。傳說200年前，清兵火燒少林寺，少林五老之一嘅五枚師太逃出生天，喺逃亡嘅路上碰到一個奇異嘅景象。五枚師太得到啟發，一種很難嘅新拳法就此誕生。後來佢將拳法傳俾一個少女，少女嘅名叫做嚴詠春。呢套拳法短橋扎馬，以快打慢，借力打力，對敵時講求自然反應，靈巧實用。詠春學成下山，五枚為訓，拳法本應作反清之用，不得輕易外傳。數十年後，拳法嘅秘密流傳到廣東佛山嘅伶人身上。當時嘅粵劇紅船係反清基地，伶人練武就地取材，將船上嘅木樁化成木人，以船桿練就棍法。但係知道詠春拳秘密嘅人仍然少之又少。直至有一日，伶人將功夫傳俾一個小子。呢個小子日後成為清末武學大師，人稱詠春拳王嘅佛山贊先生梁贊。贊先生一生行俠仗義，佢將拳法整理，又傳授拳法俾紅船以外嘅子弟。詠春拳由秘密漸漸為人所識。到咗徒孫葉問，係一代宗師，門徒眾多。佢將詠春功夫發揚光大，以致傳遍世界。武術其實唔需要好睇得，但係最緊要打得。喺法國長大嘅演員施祖藍 Vince 係跆拳道黑帶，而家喺極真空手道鍛煉。同好多中意武術嘅人一樣，學武都係因為李小龍。喺法國讀書嗰陣時已經接觸到李小龍，去睇到佢，哇！一個中國人可以啲功夫咁犀利，可以咁快嘅。雖然 Vince 視李小龍為偶像，不過講到中國功夫嘅實戰威力，佢始終半信半疑。即係可能一般其實耍套路嗰啲咧，少練搏擊。咁淨係耍套路，你冇練搏擊，其實你好難講去好打。有人話中國功夫睇得唔打得，李小龍都係學詠春出身嘅，咁我都想感受下詠春有幾大威力。為咗想知道詠春拳嘅真正威力， Vince 根據香港國術總會嘅指引，去澳門揾一位作風低調嘅高手。50年代，好多武學大師移居香港，傳授國術，令到一個小小嘅城市保存咗傳統國術嘅精髓。葉問喺香港開宗立派，數十年嚟門下弟子高手輩出，其中一位依家喺澳門設館授徒。咁舊嘅唐樓可能匿埋啲好勁嘅師傅，希望我哋揾到真正嘅詠春。喂，嚟咗啊！阿雷師傅喺上面喎。練緊嘢啊？係啊，再上去啦。好。
哇！仲有幾多層樓啊？呢度？呢度5樓到啦，最一層。OK。啊，劉師傅，阿 Vincent。哦，阿 Vincent，呢個係劉師傅。雷師傅你好，佢上嚟跟你學下嘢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雷明輝師傅係葉問嘅徒孫，30年前佢以詠春拳打擂台，狠招一出，所向披靡。無論擂台上下，從未被人擊倒。退下擂台後，佢離開香港，蟄居澳門。而家念佛如數，昔日拳手嘅戾氣全消。佢深信喺搏擊上，而家能夠更加冷靜。啊！你係玩空手道啊？係啊，雷師傅。哦，好啊，咁我睇下你識嘅嘢係點啊？睇你做成點，我再睇下乜嘢啱你嘅就盡量教你。OK。哎呀，唔爛，好一個。多指教，雷師傅。好嘢。佢練嘅都係比較剛猛嘅功夫，佢哋由剛入手咯。咁詠春就係由柔去入手。咁如果佢練開剛嘅，再轉去柔咧，佢會有一定困難。要從頭開始，要放鬆，慢慢去做咯。雷師傅俾 Vince 嘅第一堂課，就係俾佢知道詠春拳裏邊直衝拳嘅威力。好堅。我呢塊嘢第一拳 KO 咗啦，唔掂啊！放鬆注意力喺手踭，可以嗰下快，可以嗰下快，放到最鬆，可以盡快去，臨到收緊，第一時間放翻鬆。直衝拳聰明嘅地方係拳由正面直線打出，用最短嘅路線到達對手嘅身體。就盡快飆出去，成支棍一動出去，注意力喺手踭。下一輪隨時啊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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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呢幾下係啦，幾好啦。因為你鬆唔切，鬆唔切啊！即係你打完你仲握實咗。哦，嗯。留意我啦，佢打到嘅手已經放鬆咗。個包點解會跳起？就係因為個力打晒去之後已經放鬆啦，完全冇壓到個包，所以個包一受力就會有翻大力回翻轉頭。練多段時間，你手鬆得夠快，佢先至可以令個包跳翻。啱嘅，係啊，有兩處嚟幾好。哇！真係損晒，成筆皮冇咗。好難練咧，直衝錘。要練到好似雷師傅咁，可以將個包打到跳下跳下咧，真係即係起碼都3幾年功夫先至練到嗰種效果啊！而家都仲係摸索階段。打。自從2年前一套以葉問為題嘅電影上畫後，就再次掀起詠春熱潮。即係你去到第一條欄都得。1、2、3。
做演員嘅 Vince 今日嚟到片場探班，揾佢嘅朋友冼國林師傅。Vince 自細就好迷港產功夫片，功夫巨星個個都係佢偶像。你有腳我由細記到依家，一個側翻一個，嗰下我好想做翻出嚟，即係呢下啊嘛，一翻身跟住再轉身做一個側腿，哇好！我到依家都仲記得啊，好！冼國林係電影投資者，自己又係詠春師傅，為咗強調真功夫，無論台前幕後都要先學詠春。詠春拳好多人都會有好懷疑緊佢嗰個實用性，或者因為佢係女人創，究竟打唔打得咧？其實不如咁講，唔好講話啲女仔學完之後打唔打得。譬如我咁細粒得5尺7， 140磅，點解可以打贏一個200磅嘅人咧？就係因為佢係以柔制剛，卸力打力，咁就唔係話硬碰。哇！好快，大力少少到時。好快，好快。佢頂得㗎嘛，佢好勁嘅。哇！係啊。為咗想了解偶像李小龍學過嘅詠春拳有幾犀利，話武術最緊要打得嘅 Vince 嚟到澳門進行為期3個禮拜嘅詠春特訓，轉眼又過咗幾日。唔錯。幾大班你咪拉低少少就夠佢，繼續唔好停。因為 Vince 咧，佢本身學過第二啲，佢本身嘅質素就未咁快睇得清楚，已經係好咗啲嘅，但係當然冇可能咁快可以掌握到咁多。即係最好就20人過嚟，係砰砰砰砰砰，咁啊搞掂晒。我已經拍戲嘅啫喎，實際唔係得喎，20人個師傅夠我要快啲行嘅咯喎。拍戲還拍戲，玩拳還玩拳係兩回事，我覺得係咁樣。我要有你咁勁，師傅。好易嘅啫，肯練就。如果李小龍未死，你好打唔好打？我都未學嗰陣。詠春拳有所謂搶中線嘅打法，爭到中線就可以保護到自己嘅要害位置，同時又可以攻擊對方。譬如你有手嚟，我喺呢度搶開條中線，我喺中間搶開，你隻手去喺側邊啦，或者我喺出邊，我搶翻入中間，亦都可以搶開呢條線。哇！兩邊入都得。單手搶入中線，直接破開對方嘅攻擊，視為打手即消手。開馬嘅時候先曲腳。好多功夫都係練四平大馬，但係詠春拳用嘅係2字鉗羊馬。隨時起得腳、側腳、直腳，都係鉗馬。鉗羊馬嘅三角形結構令佢可以喺穩固同埋雙腳靈活之間取得平衡。面對對方正面衝埋嚟，2字鉗羊馬可以第一時間反應，將對方連消帶打。因為4平馬嗱，如果係4平馬啦，咁就側晒啦。咁你用嘅手指係單邊啦。點解叫單邊咧？因為呢邊後咗。如果我要用後手嘅時候，基本上最多係要嚟擋下。如果要用後手打，你要成個人轉嘅時間已經係太慢嘅啦。如果我哋嘅馬係呢邊，我起完腳啦，通常就會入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兩隻手係平衡入，咁啊雙手會同時運用到。對方如果係單邊嘅側咗身得一隻手，我哋雙手對一隻手，一定係着數啦。就算係對方都係兩隻手啦，咁起碼係大家均勢啦。詠春拳又講求消打合一，呢一招攤打，雙手齊出，將防守同攻擊同時進行。
偷到蝦雷師傅，多謝你讓我，多謝你讓都係我。話俾你聽，呢種係摸唔係打到。其實練到後尾咧，好中意好貼先至燒㗎。好短燒咁會唔會好危險啊？唔會㗎，你試下啦，係嘛？哇！塞個位仲硬啲嘅，其實你係冇得救嘅呢種。所以出邊唔識睇就覺得哇，你中咗一人一錘喎。其實呢係摸到係俾你摸唔緊要嘅，因為你越近，你越貼到我燒，你越個位要塞得係你越難救呢下。呢間好嘢嚟，呢塊咁就係蝦，似唔似啊？食落去都似啊！午餐肉嘅咩？係咯。雷師傅話：咁食齋前同食齋後打拳有乜唔同咧？食齋前就兇狠啲，食齋後就冷靜啲，啲技術好啲。有關係嘅咩？有㗎。我哋呢種拳用腦多㗎嘛。我都學下你食齋先。咁你食齋有力咁嘛？打功夫冇關係㗎。啲力唔喺肉嗰度嚟嘛，喺碳水化合物嗰度嚟啊嘛。邊款齋有碳水化合物？飯咪有咯。飯啦，唔該。都700-800嘅咯，師傅。係啊。我買啲雞髀得唔得？啊！呢度有雞髀叫喎，好似。唔使啦，有素雞髀。出邊有。係咩？我哋行出去先啦。我學一陣。唔使咁緊張，我呢啲咁打仔自己搞掂。哦。黐手係詠春拳獨特嘅二人對練方法，亦都係搏擊招式同技法。大家搏擊嘅時候，手部一接觸之後，你點樣去運用？呢個就係黐手。詠春武者熟練黐手，搏擊時一切就係自然反應。因為你掂住你已經有感覺，你好容易知道佢想做乜，你亦都控制到佢隻手。黐手嘅作用就係咁啦，攞住個感覺，睇下大家個感覺邊個好啦。如果唔係啦，呢度我已經入得啦。你黐手嘅。打嘅時候你越平靜啦。即係話你個人越冷靜，越睇得清楚。有所謂靜能觀動啊嘛。我個人靜嘅時候，你喐我就好清晰，睇得好清晰。哇！好快，招架唔住啊！佛山係傳統南派功夫重鎮。作為南派功夫嘅一員，詠春拳都係源自佛山。嚟自唔同地方嘅年輕人都慕名嚟到佛山呢度學武。葉問堂係葉問嘅紀念館，呢度大部分嘅展品都係由葉問嘅仔葉正師傅捐出嚟，裏邊展示咗葉問生平嘅相片，佢用過嘅木人樁，仲有贊先生嘅醫書手稿，同埋葉問眾多出色弟子嘅介紹。咁正所謂以前啲人係咪全部都真係好好打？即係未必㗎。一來你就講功夫，一年上咗年紀就唔講打嘅，都把口嘅啫嘛，唔識打交嘅，唔識教。我呢個李小龍去美國之前㗎係嘛？應該講翻，應該翻嚟啦，睇個本演詞翻嚟。哇！同阿文公影相戴副超嘅，可能佢好打啲，佢又戴副超。
我哋而家出去美國啊、歐洲啊教詠春咧，攤手咁，除非嗰個外國人唔係學詠春，學詠春佢知道我哋想叫佢做乜嘢。攤手、綁手、枕手啊、立手冚唪唥啲聽得清清楚楚嘅。呢樣嘢係李小龍第一個喺外國推啊，唔翻譯。佢推中文好啱嘅。佢唔翻譯。都用中文。你要學中國功夫，你要識中國功夫呢啲嘢。詠春棍法叫做6點半棍，出名易學難精，師傅一般都要等徒弟學晒拳法之後先至教。係啦，我支棍喺你支棍嘅上面嘅，就做一下彈棍。因為我彈嘅時間咧，跟住就冚呢下冚。當一冚咗嘅時間咧，就坐馬槍你嘅時間咧，即係你支棍已經走咗落去。所謂6點半棍點解最後嗰下叫半棍咧？我哋有下起手式嘅時間咧。當我哋支棍一落去嘅時間咧，支棍唔係就咁落㗎。冚一聲時間，前面支棍係一個弧形，好似一個問號咁嘅。詠春拳用鉗羊馬，但係6點半棍就用4平馬，所以有人話棍法並非詠春本身嘅功夫。傳說當年少林5老之一嘅至善禪師落難到紅船之上，佢見到撐船嘅人臂力驚人，係可造之才，就將棍法傳授俾佢。棍法日後就融入咗紅船上詠春功夫裏面。你呢個徒弟真係學嘢好快脆，好肯練，冇知嘅。佛山精武會已經有75年歷史，係而家保存最好同規模最大嘅精武會會址。嗱，呢個建築咧，佢係保持住當時落成嗰個原貌嚟嘅。呢個係精武會創始人霍元甲大俠嘅塑像。詠春嘅梁師傅而家係佛山精武會嘅會長。嗰趟門都係咁今日嚟到精武體育會啦，即係估唔到有真係一個真嘅精武門，因為我哋練功夫都好中意追溯翻，尤其是即係我哋啲李小龍迷咧，都好中意想追溯翻霍元甲啊，係咪真係有一個咁嘅地方咧？原來係有嘅。喺呢度練功，你特別有心機嘅，因為個環境都幫咗你好多。Candice 係梁師傅嘅徒弟，未嚟佛山之前已經喺加拿大學詠春。1年前佢放棄咗工作，嚟到佛山學功夫。護手、綁手、綁手 ，yes。Foshan is one of the birthplaces of Wing Chun, so when deciding where to come to learn Wing Chun, I thought, what better place than Foshan, the birthplace. Candice 喺佛山學功夫嘅日子一啲都唔輕鬆。夜晚佢教英文揾生活費，每朝早喺屋企打完木人樁，就返武館練武。我覺得外國人佢千里迢迢咁過嚟佛山拜師學藝，本身佢係崇拜我哋呢種傳統文化，佢哋會好專心亦都好珍惜時間，亦都好刻苦。我決心做一個詠春師傅。What will I do when I become a Sifu? I hope to encourage many other women to also do more martial arts, Wing Chun in particular. But I don't think it's for me to decide what will happen. I have my plans, but I don't know where Wing Chun will take me. Win 喺澳門嘅訓練已經過咗一半，喺訓練完結時，雷師傅安排咗一個搏擊考驗，測試佢學咗幾多詠春功夫。我師傅係早午晚捉住我練。
一日大概7、8個鐘度。上晝就係譬如練拳啦、練套路啦，或者練打樁啊、練啲基本功咯。咁下晝係黐手多。咦，冇反應喎，去咗邊度嚟啊？呢幾日？夜晚就練體力、練體能，跳凳啦，短距離啲急走啊。落少少得啦，淨係前腳蹬一蹬你佢，係啦。哇！但係好金喎，彈得起個人喎你。係咯。係喎，難啲咧，真係好難喎。師傅你果然係勁啊！練完晒體能個人已經軟晒一陣，先至練搏擊。係繼續啦，係啊！係啊！簡直係地獄式嘅，大得㗎 OK 嘅。咁同埋師傅都好認真啦，即係佢即係好用心咁去訓練我咯。即係我要更加俾心機，因為唔想嘥咗佢一番心意。呢個係認真嘅，因為自己都好得㗎。整體講，佢其實學都快上手學嘅。當然唔可以講話非常勤力嗰種，但都算係勤力嘅。詠春其實唔係企喺度等人埋嚟噶嘛，就係可以好主動咁埋去攻擊噶嘛。咁標馬就係你個人點樣標入去對方個位去打咯。阿師傅見隻腳就係插喺佢兩隻腳中間喎。呢個叫做入馬，入馬就係入對方個馬中間，咁個威脅力就會大，同埋佢個馬冇咁容易亂咁走啦。因為標馬係向對方中線標入去，咁亦都係破壞咗佢個馬。嗱，師傅你教到我嘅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咯，幾好啊！你入咗個馬之後，佢好難兩邊走。都係有少少阻礙嘅，就係要面。係啊，應該咁燒噶嘛。話俾你聽，咁燒應該係嘛？啊，好嘢，師傅。咁樣攞住。好，俾禮你啊，師傅。好。譬如我哋教佢打，咁佢輸得好犀利，咁佢夾硬都想抽下水，但係嗰下冇用，嗰根本打唔到。但係佢覺得咁可能攞翻啲面，其實冇用嘅。咁學拳有時其實唔知學拳學乜嘢都係。咁如果你放唔低，你好難會更快進步。幾好！你輸嗰下，你唔肯去輸，你點贏啊？咩啱食？食下夜粥啊！你師傅帶你嚟。師傅我唔食粥唔得㗎。我練完通常點解食粥就係個個出晒汗啦，我唔想食第二樣嘢，梗係想要啲多水分嘅嘢，個個唔開胃噶嘛，練到夠個個都係咁噶啦。你仲咁好胃口，即係練得唔夠。你聽日要應啲啊，師兄嚇。我練得唔夠又未必係真嘅，我好胃口係真嘅。我想睇下你有咩要唔要，即係食完係咪好打啲嘅咧？即係打唔打得睇咩對手啊嘛，功力好咗就一定㗎啦。咁我哋增加啲功力先一齊啊！我哋慢慢坐一陣啦嚇。好啊，整碗啦，你師傅冇呃你嘅。阿姐啊，整一碗白粥啊，唔該。你話咁咪聽話咯。啲人個話食夜粥就即係話你食個夜粥喎，即係話練個拳咁喎，即係有啲係咁樣啊。以前啲人中意含蓄啲啊嘛，唔中意話你練個打交啊咁啊嘛。你係直接啲喎師兄。其實有冇啲勁招未過俾我咧？練到又話辛苦，唔辛苦唔辛苦。有冇啲絕世秘技啦？打贏等嗰隻咧？贏等嗰隻係啊。
說，詠春拳特別適合喺廣東民居嘅橫街窄巷中使用。詠春就一樣好自然嘅，好符合人體力學嘅一種運動。相比其他功夫，詠春短橋扎馬喺狹窄嘅環境之下特別靈活。如果係反清復明用嘅，都唔會係同你慢慢玩嘅啦。咁所以都係要好實用、好快就即係可以擊